佢會俾52半隻嘅牌你哋，咁即係你52半隻入邊揀。唔係好明係嘛？呢個好大嘅啤牌，呢度全部一半嘅，當然隻都唔一樣㗎啦。你喺上面攞半隻，然後之後你喺另外一半頭攞半隻。如果你攞嗰半隻夾埋，就係呢隻牌嘅話，證明你哋真係天生一對啦。呢個機會係好細㗎，52分之一乘以52分之1㗎，係好難㗎。你試下啦，但唔係亂咁揀㗎，但唔係亂咁揀嘅。你揀嗰時要諗住有新人主，即係已經一開始拍拖到而家有啲開心嘅嘢啊，佢哋好細心，嗰啲點滴咧一路去諗住完之後，佢話冇錯，我係揀呢隻啦，咁樣嗰個感覺得㗎。嚟啦，好，指出嚟嗰隻牌指住，就肯定，唔改咩選擇。好，自己攞到去睇，撳住個心口自己睇。係撳住喺度，冇俾人睇到，係啦。好，冇俾人睇自己睇。跟住落嚟，你哋都係當然隻隻都唔一樣啦，都係。